我哋呢度咧會講 Paper Two A Part 點樣做嘅。咁呢份筆記咧，你會見到喺 YouTube description 嗰度咧會有個 link，咁裏邊咧會有呢份 PDF，咁你就可以自己 download 一齊咧去 highlight 一啲嘢，同埋去做一啲 remarks。我哋 A part 咧其實主要咧講兩樣嘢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content，第二個咧就係語氣。咁你只要 master 到呢兩樣嘢嘅話咧，基本上揾 level 4咧係一啲都唔難嘅。咁 content 同埋 language 方面咧，即係語氣方面咧，我哋最緊要應該係 content 行先嘅。咁我哋就首先講講咧 content 點樣滿足要求先。其實 part A 咧要求好簡單直接㗎，基本上咧我哋要唯一一樣要掌握嘅咧就係 keyword 嘅特點細節。好多人咧會俾好多一啲上完我嘅堂之後啦，譬如學完 page 之後咧，你會做好多啲 curative 嘅嘢啦。但係好多時候咧，你做得太過 creative 咧，就會令到你自己失去咗扣 keyword 嘅嘢，就會好多 curative 嘅 details 咧，而啲 curative 嘅 details 係扣唔到 keyword 嘅，係咪？咁反而其實係變有少少本末倒置啊！我哋所謂要做 curative 嘅 details 或者 paints 咁樣咧，其實我哋嘅唯一目標咧就係要俾到 keyword 嘅特點嘅細節，所謂嘅細節就係 curative 嘅 details 啦。然後呢啲細節咧要係扣翻個 keyword 嘅。好啦，我哋講講咩叫做扣翻個 keyword 嘅細節啦。首先咧，Paper Two A Part 咧，如果你要拎 Level 4嘅話咧，唯一一個關鍵要掌握嘅咧，其實基本上咧就係你要去瘋狂去 show keyword 嘅特點細節，係咪？而通常呢一篇 Level 2最大嘅最大共通點咧就係佢係有好多嘅特點嘅，但啲特點咧係 irrelevant 嘅，即係啲好多大量嘅 curative details 啦，但係呢啲咁樣嘅 details 咧係irrelevant 啊，to 嗰個 topic 嘅，同埋 to 嗰個 keyword 嘅。我俾個例子大家，例如咧有一年咧係講個Sea View Hotel 啊，只要有印象嘅話，2024年 DSE 咧有一個咧係叫做 Sea View Hotel 咁樣嘅，係咪？咁啊好明顯就係講海啦，係咪？咁個題目咧就係問緊你有啲咩係 disappointing 嘅。咁好多學生咧係講到一啲細節嘅，咁但係有時有啲細節咧係九唔搭八嘅。例如咧喺我哋嘅 paints 嘅技巧裏面咧，我哋又叫大家要做一個 identity 啦，係咪？咁我同大家講話，我哋可以俾一啲身份自己，然後令到我哋個故事更加完整，咁你出嚟嘅 details 會更加多。咁好多人咧就會鳩作啦，就會話自己係唔知咩 Philippines 咁樣嘅，或者你話自己咧係一個 Filipino 嚟嘅，即係話自己係一個菲律賓人嚟嘅，咁咪完全唔關事咯。Sea View Hotel 人哋係講海景，你無啦啦話自己係菲律賓人做乜鬼嘢啫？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位置就係你個 creative 嘅 details 咧扣唔到個 keyword 啊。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離題嘅 ideas 啦，呢個就係一個離題 creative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level 2嘅象徵咯，呢個就係一個 level 2好嘅證據啦。所以我哋嘅 identity 咧應該要諗一個係扣 CV hotel 嘅 identity 咯。例如係你係一個 fiance 嚟嘅，你諗住求婚嘅，或者你係個 KOL 嚟嘅，諗住去嗰度拍 vlog 打卡嘅，或者你可能係一啲港女咯，普通想打卡咯，學 IG 嘅玩 IG 嘅人咯，想打卡咯咁樣。咁呢啲真係扣翻個 CV 呢樣嘢嘅 details 咯，得唔得？所以我哋一定要 make sure 咧，我哋做出嚟嘅 details 咧係一定要扣翻個 keywords，我呢樣嘢就係個特點咯。然後我哋 level 4同埋 level 5 plus 咧，我哋有兩個分別要去留意嘅。level 4嘅話咧，細節只要合理就得㗎啦。咁陣間咧，我會俾好多例子同你講叫做合理嘅。然後咧要 show 到一部分嘅題目 keyword，一部分嘅啫。正常一個題目咧可能有4至5個 keyword，咁你只要可能喺5個裡面揀到2個嚟 show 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一個好穩陣 level 4。留意我係講穩陣 level 4。所以有機會咧，可能你會覺得要求有啲高嘅。咁呢個都係一樣咧，係穩陣5 for above，甚至係穩陣5星星咁樣。咁我哋有啲咩要求咧？穩陣5星星嘅話咧，或者穩定5 for above 咧，你嘅要求咧應該就係要細節有真實性，或者咧係有獨特性。咁真實性嘅意思咧就係反映真實世界啦，係咪？咁例如係2025年 Teen Needs 嗰個咩 Teen Arts Club 咁樣啦，係講嗰個藝術學會咁樣嘅。咁所謂真實性咧，你要講到香港嘅特點咯。例如你講到譬如係霓虹燈咁樣，Neon Lights 可能係香港特點啦，係咪？或者可能講到 Victoria Harbour 嘅，咁呢啲都係一啲香港嘅真實嘅特點咯。咁呢啲就係所謂反映現實世界嘅細節啦。如果係合理咧，就係你就咁講話啊，我哋會 take photos 咁樣啦。例如係一啲beautiful 好靚嘅streets in Hong Kong，咁呢啲就係細節係合理，係啊，冇錯，香港嘅街係好靚，咁但係佢唔能夠反映個現實世界，你淨係講靚咁點靚啦，係咪？咁呢就係你好貨啦，得唔得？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係有少少唔夠 keyword 嘅，因為咧係唔夠文化，所以我哋再講少少啦，可能係 beautiful streets，唔好講 beautiful streets，可能講beautiful 嘅一啲，可能係一啲譬如係let's say 係麻雀嘅 craftsmanship 啦，係咪？不過唔得，呢個有少少真實性 feel 啦。如果係講藝術嘅話，可能係講譬如係香港好多舞獅咁樣嘅 line dance 咁樣，
舞獅，咁呢個舞獅其實就係一個購文化呢個 keyword 啦，但係就出唔到真實性嘅，即係例如佢講唔到舞獅有啲咩特點啊，例如有啲咩舞步啊，舞步嘅 technique 係點樣啊，有啲咩舞獅嘅團隊喺香港啊，舞獅嘅香港團隊喺成個亞洲裏面嘅排名係點樣啊，有啲咩特別㗎，有啲咩特別嘅figure，即係你咩邊個人係特別係舞獅出名嘅，你可以講到啲真實現實世界裏面獨有嘅細節，咁呢啲就係我哋 level 5課8啦。咁如果咧就咁講，舞獅就係香港嘅文化咁樣，咁呢個就係細節合理啦，就係啦，冇錯，我知舞獅係香港嘅文化，但係出唔到現實世界嘅嘢咯，OK？咁呢個就係4同5嘅差距啦。另外第二個差距咧就係獨特性啦，咁好簡單啫，就係你夠唔夠特別咯。例如咧，2023年 DSE 咧嗰個題目咧係講環保啦，2024年。係咪23年講環保，咁佢咧係講一個 一個環保公司啊，environmental friendly 嘅一個 company 啦，好似 eco friendly 有用錯字唔緊要啦。咁佢咧有一個題目咧就係問你嘅 best selling product 係乜嘢啦。咁通常大多數大家會講嘅咧就係啲咩環保乜係咪？例如係環保筆啊、環保餐具啊、環保膠袋啊、購物袋啊嗰啲 bullshit。咁如果你可以喺重重嘅candidate 中咧揾到個特別嘅 ideas，例如係你可以講到，譬如咧有一年咧有個範文咧係講香水嘅，咁呢個就好明顯好特別啦，係咪？即係有邊個會諗到環保同香港同呢個香水有關事啊？咁呢個咪好特別咯。或者之前同你講過霓虹燈啦 （neon lights） 啦，咁呢個都係好特別嘅。咁所以如果個細節係有獨特性，而且個獨特嘅細節係要扣翻 keyword 嘅喎，即係要扣翻 keyword，即係你唔好講 fragrance 係完全唔扣 environmental friendly 喎。你要講到個 fragrance 或者 neon lights 係要扣翻個 environmental friendly 嘅話咧，咁呢個 idea 就一定係5 or above 啦，得唔得？同埋我哋要 show 晒大部分嘅 keyword，咁我應該會俾例子你嘅。好啦，所以咧我哋嘅特點咧，呢個就係個解釋啦。合理咧就係似係出現啦，即係好似真咁。真實咧就係咯，真實啦，OK，就係一定會出現噶啦，就會大家都知嘅。呢個真實性嘅意思係一個 generally 咧都大家會認同嘅一個 fact，或者 generally acknowledged facts。咁所謂嘅獨特性咧，就係比其他考生更加深入同埋罕有咁去 show 到 keyword 特點。例如就啱所講嘅嘢啦，例如可能你講太極，你講到陰陽嘅，你講到一啲陰陽嘅文化，咁呢個咪獨特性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係講話太極令人哋可以減壓，咁咪合理咯，得唔得？咁呢個就分別啦。OK，真實嘅咁你就講一啲可能太極嘅啲師傅啊，太極嗰啲唔知咩中心啊，喺香港裏面出現過嘅唔知咩太極真身。當然啦，太極中心或者太極嗰啲 instructor 或者太極嗰啲唔知咩 courses 一啲 community centres 咁樣。咁當然啦，又係真實嘅。不過太極就難俾啲真實嘅嘢啦，因為其實大家都未必知道啦，即係未必係一個 generally 嘅 acknowledged fact 啦。不過你明我講咩啦？OK，好啦，跟住咧我哋其餘要留意嘅咧就係3個標題咧。嗱，上面係最緊要嘅嘢啦。OK，下邊呢個咧就係一啲其餘需要留意嘅嘢，例如係如果有啲標題題目嘅話咧，我哋3個標題之間咧要有相關嘅主題扣連，即係一個我哋所謂嘅 continuity 啊，即係我哋個 idea 咧必須要同上面嘅咧係有連貫性嘅。例如你作 Seaside Hotel 呢一個咧，你話咗前面你話自己係 KOL 咁樣啦。你話你自己 KOL 啦，咁你下邊咧，你嘅段落應該都要扣翻你個 identity 咧 KOL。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斷開咗，就會有一個 disorganized 嘅 ideas 嘅問題啦。經歷方面咧，如果題目有經歷嘅話咧，我哋必須要有一個步驟就係困難，然後因為 keyword 而轉變同埋解決問題，一個所謂 BTS 嘅結構。咁啱下面都會同你講一講嘅。然後有啲罐頭 ideas 啦，咁我以前同你講嘅就係所謂嘅 paints 啦，尤其是 identity 啦，OK。跟住就係語氣啦、格式語氣啦。咁語氣其實咧係比大家想象中更加重要嘅。呢個喺4個裏面咧算係比較緊要一個語氣，因為其實 paper 2 A part 有少少似 paper 3 B part，咁就要考你對於嗰個語氣嘅掌握點樣啦，即係你係 informal 嘅 formal 禮貌，定係 confident，定係要有個少少 commanding 嘅語氣咧，例如係2023年要人哋退款咁樣，24年 sorry 要人哋退款咁樣嘅，咁可能要 commanding 少少，咁所以語氣咧都係一個其中一個考核嘅重點。咁我哋可以 check 出咧，我哋 content 分咧咩為之3分，咩為之4分，咩為之6分，咩為之7分咁樣嘅。咁4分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係咪真係同 Q 有關係咯？有關係咧就得㗎啦。咁夾硬嘅話，咁咪4以下咯，係咪？咁另外就係有幾多個關鍵字 show 到咯，即係例如個題目咧，可能係講香港裏邊咧嘅西貢，然後咧裏邊咧有個我哋叫做 adventure farm 咁樣嘅，係咪 adventure farm 歷險農場咁樣。咁其實呢度咧有1、2、3、4個 keyword。咁如果你淨係扣到，譬如扣到 farm 嘅，你講裏面有羊有豬嘅，咁咪唔扣 adventure 咯。得唔得？咁所以可能喺4個 Q 裏面咧，你扣咗呢個同呢個嘅話咧，咁你嘅分數就值得4分啦，4至5分啦，就係你扣唔晒 Q1 㗎啦，得唔得？所以我哋會盡力將所有題目嘅 Q1 圈出嚟啦，然後全部扣晒咯。你當係一段 show 一個咁樣咯，係咪？然後咧，我哋做少少合理性測試啦。
我哋要 make sure 咧，睇下我哋望到嗰個細節，即係我哋作出嚟嘅啲 details 咧，會唔會好夾硬？即係會唔會好屈落去嘅？會唔會太誇張？即係有啲學生咧話，即係譬如我哋有個 page 裏面係話獎狀咁 award 噶嘛，有啲學生咧就話自己嘅唔知咩，我哋嘅 Teen Arts Club 咁樣啦，嗰個藝術學會啦，有10萬個會員咁樣，咁完全唔 make sense 係咪？即係點會有咁樣嘅啫？點會一個正常嘅一個會員，即係一個學會咁樣，點會有 10,000 嘅 members 係咪唔 make sense？因為你正正常常一個 hundred thousand 嘅 members 都唔合理嘅，因為喂你點會咁多個人啊？你少學會啫嘛，咪一個後生仔搞好點會100？點會係10萬個會員啊？最多可能最多頂盡你咪200個，最多頂盡啦。OK，咁呢啲就係夾硬誇張嘅 feel 啦。OK，咁你就可以自己睇一睇。OK，咁如果你係6至7分嘅話咧，我哋要諗嘅就係你諗一諗咧，究竟個體卷嘅老師咧會唔會覺得哇呢個都幾特別喎，幾有畫面感喎？定還是係人人都寫到嘅嘢？最緊要就係要特別咯，就係你唔同。記住咧，呢個特別咧係記得要去扣翻個 Q 啊！如果特別但係唔扣 Q 咧，都係戇居嘅。即係例如咧，有人話自己唔知咩巴基斯坦人，咁巴基斯坦人關 Arts Club 有咩關係啫？係咪？咁就係離題啦，得唔得？OK，跟住就係 language 啦。咁 language 咧其實有樣好緊要嘅就係我哋嘅，我唔知呢度好似冇寫啦，就係我哋嘅 tense 啊。記得呢個 tense 係非常之緊要。每一年嘅 Paper 3、Paper 2 A part 咧都會考2個 tense 以上啊。例如係2024年 DSE 嘅 Seaside Hotel 啦。CV Hotel 呢個啦，咁佢第一個題目要求咧係要你講你當時嘅感覺啦，然後第二個題目要求你要講未來啦，即係你想對方做啲咩俾你啦，咁呢個應該未來式嘅係咪？所以一個係過去式，一個係未來式。同樣啦，2020年 DSE 講嗰個咩點心 one 嗰個都係嘅，先要你去講有啲咩係你中意定唔中意，咁就係過去式啦。然後再講翻你會唔會推薦，咁就係未來式啦，係咪？或者現在式啦。所以每一個 Paper 2 A part 嘅卷咧，都一定基本上會有2個 tense 以上啊，甚至乎啲題目咧係一啲所謂嘅subtitle 題目，即係呢3個標題類型題目啦，甚至乎係會有過去、現在、未來嘅，就好似我哋嘅2022年 Teen Arts Club 咁樣啦，係一開波咧係要你講個 background 啦，咁咪就係過去式咯，係咪？然後要你講一個 experience 啦，sorry 呢個應該係現在式或過去式啦，然後要講 experience 啦，咁 experience 一定係過去式啦，呢個就可能係現在式溝少少過去式啦，最尾就講一啲 future 嘅 activities 啦，咁呢個 activity 一定係未來式啦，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好多題目咧，如果係有標題嘅話咧，甚至乎係會考3個 tense 嘅，最少都考2個啦，OK。咁呢個就係 language 分數啦。咁另外 language 分數除咗要考慮 tense 之外咧，仲要考慮嘅就係你嘅語氣啦，同埋你句式有冇變化啦，即係你可唔可以係唔重複啦，同埋有冇 mistakes 啦，你有冇簡單句 SVO 啦，同埋有冇一啲所謂嘅複合句啦。複合句咧，即係我哋所謂嘅修飾句啦，或者即係呢個咧以前講嘅1億次啦，所謂嘅修飾句，例如係一啲 participle phrase 啊、relative clause 啊、inversion 啊、adverbial clause 啊等等啦，即係好多啊，你自己睇一睇啦，OK。咁然後咧就要去諗一諗咧，究竟嗰個你嘅生字上面有冇啲扣 keyword 嘅生字7？呢個就7分啦。就有冇啲所謂嘅 keyword specific 嘅生字？即係例如好簡單啦，要你講點心溫咁樣啦，咁你無可避免㗎，你要去 describe 一啲食物嘅生字咯。如果你有食物生字嘅話咧，咁你就證明你有機會可以有7分啦。或者例如咧係 Sea View Hotel咁樣嘅，係講海景嘅，咁無可避免咧，一定要去睇下你有冇一啲關於環境描述嘅，即係你可唔可以講到嗰個環境嘅生字啦？例如係好靚啊、好臭啊、好失望啊、情緒嘅描述點樣寫啊等等，咁呢啲就好睇大家嘅底啦。你得翻10幾日考 DSE 嘅話，你係唔夠時間去做呢啲嘢嘅，咁唔緊要啦，我哋做翻啲語氣同埋 tense 都搞掂啦。語氣、tense 同埋句構3樣嘢，語氣、tense、句構3樣嘢，咁你3樣做得到嘅話咧，基本上都唔會太差嘅，即係可能係6分咁樣啦。OK。跟住冇錯就係呢度啦，就係我哋所謂嘅 keyword 主題生字，可唔可以具體精準細節？例如係 arts 咁樣嘅，你要講到 therapeutic 啦、nostalgic 啦、heritage 啦等等呢啲嘢。組織分數咧就冇乜特別㗎啦，你自己睇啦，呢啲好簡單，就係冇語境意識啦，然後3個標題入面咧有冇一個共同嘅主線啦，有冇一個共同嘅 continuous 嘅 purpose 或者 continuous 嘅 identity 啦，你可以俾呢個做例子啦。例如你如果用2025年 DSE 講 Teen Art Club 咁樣嘅，如果你話我哋係用藝術保護香港嘅文化嘅話，咁你應該要去做翻呢個係個主線啦。OK，呢個就係你嘅目標啊嘛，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 paint 裏面嘅 P，我哋嗰個purpose 啦，咁如果呢個你嘅 purpose 嘅話咧，我哋個 background 應該講宗旨啦，然後我哋 experience 要講一個相關活動咧，係有個藝術保育香港嘅主線，要扣翻個主線嘅。然後個 future activities 應該係延伸更加多類似活動，呢個延伸係延伸緊呢一個主線底下嘅一個 future activities 咁樣咯。所以所有都要關保育香港文化事嘅，得唔得？好，我哋而家咧去俾少少一啲重溫啲細節啦，或者如果你冇睇過嘅話，你可以學一啲所謂嘅skills去
教你哋點樣做啲細節出嚟啦。上面講啲評分準則，下面就開始教你點樣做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去講 Paint。咁啊，當中咧，我哋嘅 PIN 咧會係最重要。咁 P 呢個咧係專打一啲題目咧係有啲 background 嘅嘢嘅。如果個題目係冇講 background 嘅話咧，你就可以講一兩句，就冇講太多。記得你要去留意翻我哋嘅 proportion。咁啊，屈字咧係冇用啦。咁但係咧，我哋要起碼做到300字左右啦。咁 Paint 咧唔好為吐而吐，記得即係一定要去諗咧。我哋 Paint 嘅目標咧係用嚟去 show 翻個 keyword 嘅特點。OK，好啦，咁啊，我哋首先講 P 先。P 咧，我哋 stand for 目標 purpose，同埋咧或者我哋嘅 past experience。咁呢個咧有一個5部曲嘅。咁呢個5步咧，即係唔一定要扣晒嘅，你就你用其中嗰幾個咧都可以嘅，唔一定要係全部 all in 嘅。即係如果個題目咧係問你啊，你要介紹我哋嘅 background 咁樣嘅，咁我哋就會講呢5樣嘢啦。OK，我講一講上面啲嘢先啊。Purpose 啦，就係我哋所啱講嘅一啲我哋嘅目標啦，我哋譬如係一啲創辦嘅宗旨啦，或者我哋嘅理想啦等等。Past experience 咧就係我哋嘅 founding history 啦，即係我哋嘅創辦歷史啦。例如係講嗰個2023年 DSE 嗰個環保公司嘅，咁我哋可以講一講點解我哋當初要成立一個環保公司啦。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咧，我哋俾過一啲具概大家啦，就你見到乜乜立志乜乜，有冇印象啊？咁 A 咧就係我哋嘅 awards 最簡單啦，就係做一啲所謂嘅獎項。I 咧就係 identity 啦，就係講翻我哋嘅創辦人嘅一啲特徵，例如我哋可能有3個套路咁樣嘅。Let's say 可能你話自己外國人啦，咁可能有受歧視問題啦，或者咧有啲文化嘅嘢啦。咁亦都可以話自己 QL 啦，咁 QL 就最簡單噶啦，呢個就最得百搭嘅。咁或者可以講一啲 parents 嘅嘢啦。咁 parents 嗰通常就講小朋友嘅，咁你就可以考慮小朋友嘅特點啦。例如係嗰個 CView Hotel，你可以講話小朋友，我係一個家長有2個小朋友嘅，我見到呢間 hotel 咧係非吸煙嘅，咁我先帶佢哋過嚟。但原來咧係有吸煙嘅咁樣，咁你就可以用一個identity 或者 parents 去突出一個 keyword 嘅特徵咁樣嘅。咁然後就 N 咯，N 就係個名啦。咁名咧就係去分析有2樣嘢嘅，第一就係作名啦，不斷作啲名俾佢啦。咁例如咧係Teen Club 嗰題啦。第2個題目呢個咧係話你有一個 experience 啦，即係你嘅一個 experience，一個會員嘅 memorable 嘅 experience 啦。咁所謂作名咧就係好多學生咧喺嗰一個題目佢裏面咧就會話我咧就俾一個 senior 嘅 member 咧帶我去睇香港嘅好靚嘅街景咁樣。咁呢啲就係冇名咯，冇名就會好 ambiguous 噶啦。所以我哋就作名咯，例如係話唔知邊個 Mr. Smith 咁樣，嗰條咧個名叫做 Mary 咁樣，然後 Mary 咧就有個特別嘅攝影技巧，個攝影技巧咧叫做 ABC 大法咁樣，然後咧就 A 大法咧就係唔知乜乜乜乜咁樣，B 大法就唔知乜乜，咁C 大法就唔知乜乜，呢3個方法就能夠獨特咁去capture 到香港嘅最美麗嘅一面，去展現翻香港嘅文化咁樣啦，類似咁樣咯，咁就會成件事就會好 specific 啦，就唔會好 ambiguous。呢個就第一啦。第2樣嘢咧就係我哋去 explain 一啲名嘅含義，例如咧係explain 一啲 meaning 啊。拓展一啲 meaning，例如咧有一題咧係2020年 DSE 咧係講一個點心 one，咁你可以諗下咧點心 one 嘅嗰個 one 係咩意思咯？係咪匯聚嘅 one，定係 top one，定係 first 嗰個 one 係咩嘅 one 啊？定係 one 有分3個意思啊？O 係一隻字，N 係一隻字，E 係一隻字，你可以諗下呢啲嘢去拆翻嗰個名嘅含義。theme 咧就係做文化 theme 啦，或者係一啲感激 theme 啦。咁呢個 theme 咧可以大家唔使理住先。喂，咁我哋首先講講，如果個題目咧係講 background 嘅話咧，我哋可以用5個步驟咧去套翻，然後就成個段落就係 cover 住我哋呢5樣嘢。咁我哋有啲句句你可以自己睇嘅。所以如果題目咧係好似2022年 DSE 會你講個 founding 嘅 background 嘅話咧，我哋可以先講我哋嘅成立目的咯，就係我哋嘅 organisation 咧 has been devoted to a vision。即係一個我哋寫嘅所謂嘅願景啊，個 vision 係咩咧？個願景就係咁樣啦。咁呢樣嘢佢都要扣翻 Q 嘅喎。跟住就講翻個創辦人啦。We are established by 咁，或者如果你講年份，我哋要用 we were 啦，得唔得？或者 our organisation is 或者 was established by。嗱，你自己留一留意聽少改啊，即係唔好狗背啊。by 邊個啦？咁呢個名你可以自己作啦，亦都可以用翻我哋嘅咩 Mr. Smith 啊，咩 Miss Young 嗰啲 friend 啦。咁你講翻個 founder identity 啦。咁記得呢個 identity 咧要扣喎，即係唔好夾硬嚟喎。你要講翻佢個獨特嘅 identity 係靠翻 keyword 嘅喎，即係例如如果係講嗰個CView Hotel 嘅，sorry 唔係 CView 唔關事。如果係講2023年 DSE 嗰個環保公司嘅，咁如果你突然間話嗰個環保公司嘅創辦係菲律賓人，係完全 make sense 㗎嘛，係咪？但係如果你話喺 Arts Club、Teen Club 話創辦人係菲律賓人咧，咁又有啲特別喎，係咪？因為一個菲律賓人咧係未必
即係菲律賓人嘅呢個特性同埋香港文化嘅呢個特性係有嘢作噶嘛，係可以有好多嘢吹噶嘛。你可以話作為一個菲律賓嘅外地人，佢竟然會 fall in love with 香港嘅特徵、文化特徵咁樣，咁咪可以多啲嘢吹咯。所以你要 base on 嘅題目係咪？base on 嘅 keyword。第三就我哋可以講我哋嘅 motto 座右銘係乜嘢啦，或者我哋嘅 slogan 係乜嘢，咁你面自己揀一個。嗱，有咩分別咧？motto 咧通常係短啲嘅，即係通常咧係一啲我哋所謂嘅一啲我哋任務啊，我哋嘅願景啊，通常係比較虛無縹緲啲嘅。如果你英文唔夠力嘅話咧，基本上你講唔到 motto 啊。你如果英文唔夠力嘅話咧，你要講嘅係 slogan 得唔得？slogan 就係唔知咩together we can move further 咁樣，即係呢啲比較簡單啲、白痴少少嘅嘢啦，係咪？咁你要合理啦，記住，即係我見到啲人寫 slogan 係成抽嘢三行咁樣，你要留意 motto 同 slogan 通常一句嘅啫，得唔得？咁啊一樣啦，就話我哋嘅 mission 係乜嘢啦，跟住就講翻個成員啦。呢個成員咧唔係 theme，sorry 啊，呢個成員係我哋嘅 awards 啊，有少少似係我哋嘅 award 咁，我哋嘅獎狀，我哋嘅 achievement 咁樣嘅意思。咁就我哋可以講我哋嘅數字啦，我哋有幾多個 members 啦，同埋我哋同唔知邊個政府合作過啦。咁呢個都係啦，我哋認受性啦，認受性你可以講同政府合作過啊，有啲 crossover 啊，詳情咧你可以 refer 我哋嘅 Faith 嘅細書仔，如果你有喺手嘅話，我哋有個細書仔裏面咧有個講翻點樣做認受性嘅，OK，例如係同政府做合作啦，即係可能俾政府 endorse 過啊，政府有個 endorsement 嘅，我寫緊俾你 government 嘅一啲 endorsement 啦，即係俾政府認受過啊，或者咧可以講咧話自己咧係同某一間嘅大機構咧做個 crossover 嘅聯乘嘅咁樣咯，咁你自己睇一睇啦，喺裏面有嘅。好啦，咁我記得咧，我哋做一個impressive 嘅 identity 咧，必須要去下一個咧就係一個 identity 啦。OK，有4個套路嘅，我啱啱講有3個，俾啲例子你嘅嚇。而家咧我就清晰講多少少咧，又點樣玩？咁記得啦，一樣咧就係唔好為咗用而用啊嚇，記得要係諗緊係咪真係 show 到 keyword 嘅特點。第一個咧就係可以話自己 QL。咁 QL 嘅話咧就係通常就會講佢哋係好想去打卡咁樣嘅。咁呢啲就係呢句佢哋指題啦。OK，打卡。Parents 啱講過啦，就係我哋講一係你就講小朋友啦。通常都係講小朋友噶啦，OK，跟住講小朋友啦，同埋我哋係想為香港嘅未來社會棟梁咧去出一分力咁樣嘅。Ethnic minorities 啦，就係一個呢個咧就係意思就係一啲所謂嘅巴基斯坦人啊，或者係一啲菲律賓人啊咁樣嗰啲，即係你可以話你俾人歧視啦，俾人 discriminate 過啦，然後就好中意香港文化咁樣咯，係咪？然後就 a person with the disability 咧就係講佢係殘障人士啦。咁我下面有個範文咧係講一個藝術嗰個 Teen Arts Club 啊，2020 DSE 配一個殘障人士，咁非常之特別嘅就係一個視障嘅人士，睇唔到嘢嘅人士咧去寫書法，咁成件事好特別咯，係咪？亦都扣到我哋嘅文化特徵，就係原來文化咧係唔一定要用眼耳口鼻去 feel 嘅，應該係一個情緒嘅聯繫，而唔係一個物質本體嘅聯繫咁樣，咁就可以好正啊！OK。我哋跟住咧就我哋 experience 啊，咁呢個就 identity 啦，咁下面就 experience 啊。experience 嘅話咧，我哋講 BTS，我哋必須要咧，如果題目咧，但凡要你講啲經歷故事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 BTS。我哋好首先咧做一個 conflict 出嚟先，然後就因為一個 keyword 而有個轉變，有個 turning point，最後咧就用 keyword 去解決個矛盾同埋困難，然後就唔得一啲大道理，係咪？類似咁樣咯。咁例如係一個2020 DSE 咧，佢講一個 a club members 嘅 most memorable experience 咁樣啦。咁就係一個困難，同埋因 Q 一轉變，最尾就解決困難，從而提出一個道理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話 Chris 咧本身係有個視像嘅，咁因為個題目係講 Arts Club 啊嘛，就係講一個藝術嘅欣賞。咁首先我哋話佢係視像先睇唔到嘢嘅，咁佢咧以前咧就覺得好自卑啊，一個 a profound sense of inferiority 就係指自卑嘅意思，因為咧佢覺得自己係唔同啦，同埋係冇能力啊。OK，咁呢個就係佢困難啦，冇能力去欣賞藝術啦。但係 on the very first day of joining our photography class，咁見到咧係因為我哋嘅 keyword，可以記住係因為我哋 keyword 啊，我哋就有 keyword 啦，即係我哋嘅 arts club 啦。Our instructor Bob 名啦，told him that he was different yet far from incapable. His difference will open the gateway of extraordinary artistic expressions 啊，即係話咧，我哋就要將佢嘅缺陷變成一個優點咁樣啦。咁啊 show 啦。In the next lesson, we brought Chris to Tam Moon。見唔見到咧？呢度係有啲 keyword 啊。呢啲位置咧就係啲特徵啦，就係啲真實世界嘅特徵啦。然後 an enchanting Hong Kong island, also known as Grassland 啦，呢啲就係特徵啦。For a field trip, during the field trip, Chris and 20 other photography enthusiasts 有名一啲數字啦 travel to Tam Moon with their own cameras. Unlike others, Chris 嗱講翻佢特點咯，同其他人唔同。Chris 咧 captures extraordinary moments through not his eyes。你會見到好特別嘅，因為一個盲人影相係好特別嘅，係咪？所以其實話咧，佢捕捉嘅一啲好靚嘅畫面咧，唔係用佢隻眼，而係用佢嘅其他
嘅感官嘅濾鏡，咁好靚仔啦，因為濾鏡呢係 wordplay 啦，因為濾鏡係喺相機裏面噶嘛，而佢係冇眼噶嘛，咁佢就用緊佢其他感官嘅濾鏡啦。He captured pictures of the skiffs and fish rafts through the smell of sea breeze and the panoramic view of the Meadow as he heard the chorus of seagulls 啊，咁呢啲就係好多生字啦，咁勁多 keyword specific 嘅生字，佢就形容緊海嘅微風啊，好靚嘅海景啊，一啲 meadows 啊，一啲chorus of seagulls 啊，即係嗰啲海鷗嘅詠唱啊咁樣啦，即係好多啲 keyword 嘅特徵，咁就好靚仔啦呢度。我想強調咧，你啲五星咧唔使咁靚仔，呢個係滿分嘅佳作嚟㗎啦。His photos garnered thousands of likes。講翻個正面結果啦，就有一個所謂嘅 award 啦，一個數字。咁然後你見到咧呢個講到一個道理出嚟啦，就係變得不自卑啦，因為上面講自卑㗎嘛，咁你就做翻個扭轉結局咯，OK？咁就可以話咧，佢 experience 咧係 memorable to Chris as it shows art has the power to amplify his difference as an advantage, not an inferior element, and gives him confidence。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講翻我哋嘅 art 嘅嘢啦。因為上面呢啲嘢咧其實係唔關 art 事嘅，即係未必係好關 art 事啦。咁所以呢個位置係扣翻題啦。所以你見到咧一啲比較跳脱嘅 ideas 啦，其實都係要扣翻個 keyword，即係 art 啊。如果你冇咗呢句嘅話咧，其實成段就離題啦，得唔得 ？OK，我哋要講翻我哋嘅故事咧同 art 有咩關係咁樣。咁其他你自己睇啦 ，OK。OK，跟住我哋下一 part 就係生字啦。咁啊，我之前同你哋貼過啦，今年2026年 DSE 咧好大機會出食物啦，希望大家去溫一溫啦，即係講口感、嗅覺、味道等等啦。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喺堂上面講過食物，我哋可以拉講文化啦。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咁就香港文化啦、健康文化啦，同埋我哋嘅comfort food 嘅文化啦，即係減壓食物嘅文化，即係啲享樂嘅嘢啦。OK，咁你自己睇一睇。跟住就係形容環境好靚啦，呢個就一定要用噶啦。講真，一定要識噶。即係如果呢啲字唔識嘅話咧，你考唔到 DSE 嘅，即係一定要講到呢啲嘅。即係你未必，即係例如啦，你可能講維多利亞港啦。如果你唔識講維多利亞港啲咩靚嘅話咧，其實好難講啊。因為維多利亞港嘅靚，你要講到五光十色啊，你要講到啲嗰啲建築物嘅一啲嗰啲唔會熄嘅燈啊，象徵住香港嘅繁榮啊。你要講到唔知咩船隻上面唔知反光，唔知海景嗰啲，即係好多好難嘅嘢，中文我都講唔到，係咪先？咁如果你講唔到啲嘢嘅話咧，唔緊要，你不斷講啲都得噶啦，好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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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複四次得噶啦，其實已經好靚仔噶啦。因為如果你諗下你得 beautiful 嘅話咧，咁成件事好戇鳩啊，就係Victoria Harbour is beautiful 幾戇鳩。但係如果唔係你話 Victoria Harbour is magnificent，is 然後你可以話is stunning view captures most of the bystanders with his awe-inspiring projection of the sea view， 然後再喺狂用咯，即係你自己諗下點樣寫啦，啲狂用咁就好似好靚仔咁樣咯。咁我哋就試下唔好用 beautiful，你試下用 exquisite， 用 refine， 用 elegant 咁樣，咁就可以幫你去 step up 你嘅 game 咯，step up 你嘅 language 嘅分數。咁好靚咧，其實一定用到嘅。你諗下，每一年嘅 DSE 題目咧都可以講好靚啊！你自己數下，所以一定要學呢個。其實呢三個咧都係最百搭噶啦。嗱，呢個係唯一一個唔百搭，因為呢個咧我都會考，咁所以就出咗呢一個係百搭硬啊。呢個咧都係百搭硬啊。你諗下有啲乜嘢係唔可以用回憶？冇噶，一定係百搭啊。所以自己都背一背啦，可能背一兩句咁樣啦。OK，好，我哋做一啲增值分析啦。咁啊，呢個題目咧，其實最緊要咧，你要去扣嘅咧就係下邊嘅呢啲 keyword。首先852啦，咁最簡單就係講到852代表香港本地啦，呢個就係人都知啦，係咪？咁你如果可以細分啲嘅話，你可以用 name， 我哋去拆開852嘅，即係我哋用 paint 啊，裏面嘅 N 係 stand for name， 我哋去拆名嘅意義啊嘛。你可以講翻852分開拆翻每個數字代表啲乜嘢啦。咁你記得要係扣翻 art 喎，即係你唔好講咩8個。即係唔好講8個 centre 5個俱樂部咁啊！呢啲戇鳩嘢咧唔關事啊，唔關 art 事啊！你要講嘅係8個方式去欣賞藝術，5個 weekly activities 係 about art， 2個 art heritage 都係我哋注重嘅，即係類似咁樣啦。即係我交下，因為我 freestyle，所以我未必 impress， 但係你明我講乜嘢啦？其實都要關 art 事，OK？好啦，香港啦，香港咧，如果你拎4分嘅話咧，就係你拎5分嘅話，你要講到香港咯。我哋即係要講到香港，咁就係5分噶啦。咁但係你冇獨特性啦，即係講到香港獨特嘢啦。咁6至7分嘅話就真實嘅地方名啦，同埋有啲真實嘅嘢、獨特嘅嘢啦。咁亦都可以講到香港嘅特點咧，點樣同藝術有連接啦。嗱，呢個好緊要啊！呢個，例如你可以講到香港嘅學業壓力大，然後 art 去 alleviate pressure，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嚟㗎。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
真實性啦。因為即係大家都知道學業壓力係真實嚟㗎嘛，咁藝術同壓力就可以做一個聯繫，亦都可以講到一啲 line dance 啦，啱講過啦，係咪 Cantonese opera 啦，呢啲就係一啲扣 keyword 我哋扣到 arts 嘅嘢啦，跟住就係 arts club 啦。咁 arts club 咧，你應該要講到咧，你要諗下一個藝術學會嘅目標係乜嘢咯。咁最差嘅話咧，淨係講到個 club，但係講唔到 arts club，即係講唔到嗰個 arts club 同其他 club 嘅分別。arts club 應該最獨特嘅咧，就係有一啲可以令到人哋嘅不同同唔完美轉化成為獨特嘅美啊，可以幫後生仔建立一個人身份啊，做歸屬感啊等等呢啲嘢，都可以講到一啲藝術嘅啲升華嘅啦，例如係一啲美感啦 （aesthetics） 啦，或者 appreciation 啦 （artistic 嘅 appreciation） 啦，一啲所謂嘅情緒嘅表達啦，即係藝術係一個情緒嘅表達嚟㗎嘛，例如係影相咁樣，或者係可以做到一啲所謂嘅紀念嘅嘢啦 （nostalgia 嘅嘢啦）等等。咁如果你講到呢啲就會好靚仔啦。係咁6分嘅程度咧，你應該要講到啲 art club 嘅特點，扣翻 keyword 嘅生字，例如係呢啲 ceramics 啊，一啲 sculpture 啊，一啲呢啲咁嘅 art 啊，然後唔知咩一啲 line dance 等嘅嘢啦，即係講到一啲藝術嘅例子啊，即係例如山水畫啊、油墨畫啊咁樣。咁如果你本身陶瓷啊，咁如果你識呢啲嘅話咧，咁你就會高分好多啦。天生咁呢個唔多講啦，OK？呢啲我就啱上面講過啦，呢個我都啱上面講過啦。咁呢啲就冇乜特別噶啦，呢啲就係扣翻你嗰個paints 就得噶啦。我哋望一望啲例子啦。咁我哋可以先望一望呢篇範文啦。呢篇範文咧做翻個 shout out 先啦，就係呢個Ming Sir YouTube 嘅。咁佢咧都係教英文嘅。咁呢個文章咧係做得非常之好，所以我就喺度用咗。不過我冇問到佢，但係希望我 shout out 佢，可能佢就唔會話我有侵權嘅問題咧。希望咁啊係，但係我覺得呢個佢做得好，呢個咧係佢嘅。佢考 DSE 嘅增值係佢自己落場考，咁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好，所以就拎咗嚟做一個示範去拆解翻俾你睇咧，佢做得乜嘢係好啊？咁啱我上面講個視障人士咧，其實係佢嘅 point 嚟嘅，非常之好，佢係能夠利用 art 嘅特性咧，係唔單即係 art 唔單止係視覺噶嘛，仲可以用聽覺五感去欣賞噶嘛。咁佢講到呢樣嘢，咁我覺得非常之 impress，咁我就將佢拎咗嚟用，已經拎咗嚟做個示範俾大家睇，可以點樣去做。咁我覺得呢個文章咧，其實已經超越咗五星星書嘅嘢啦。你可以望一望裡面嘅文章，亦都講到呢個Ghibli Art 啦，就係講嗰個呢個 Ghibli Art 係嗰個宮崎駿畫風，我啲 friend 啊，好似宮崎駿畫風咁樣咧。咁我哋嗰陣時有啲 ChatGPT 係不斷複製緊啲宮崎駿嘅畫作㗎嘛。咁佢用翻呢個真實性嘅嘢啦，即係真實世界出現嘅嘢去做翻個扣翻個 keyword，咁啊非常之靚仔。咁所以成篇文章咧好好做得，咁所以就用咗嚟做一個示範。咁唯一一個唔好咧，就係我覺得佢講呢一個852咧 stand for 8個藝術啦，5個嘅professionals 嘅 instructors 啦，幾合理呢個。但係呢個2個咧，佢話係 provides both morning and evening lessons，咁呢個就有少少唔太合理啦。即係因為現實世界機構未必會將自己時間表放喺個名度啦。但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就其他嘢基本上咧係滿分之作嚟㗎啦。咁所以佢呢個6分咧有機會咧係 continuity 嘅問題啦，呢個係 O 分嘅6分，係 continuity 嘅問題，即係佢可能上面、中間、下邊咧未有一個連接位啊，即係譬如中間佢講視障人士啦，但係佢上面冇 relate 到呢件事啦，或者下邊佢講一個 Ghibli Art 啦，但係中間同上面都冇 relate to Ghibli Art 㗎啦，咁呢個可能有少少會因為咁而扣分啦，但係呢個文章嘅 content 咧一定係超越7分㗎啦，即係應該係一定係非常之 impressive，OK，咁你可以自己睇一睇。OK，咁我哋就去後邊，我哋傾到第14頁，咁你自己欣賞上面嗰2篇咯。我哋去14頁，呢個咧我想講翻呢一個，因為呢個咧係比較大家容易做到呢個。我哋望一望啦，佢話要係 found us，咁啊呢個咧首先語境認識好好啦，咁然後你見到咧佢有啲所謂嘅年份啦，然後有一個我哋嘅 slogan 啦、vision 啦、re-embracing arts and lighting hearts 咁樣啦，咁然後亦都可以講到咧佢係有 stress 啦，呢個 stress 係扣翻 keyword 嘅 teens 啦，係咪？然後有講到咧呢啲位置有啲 reaching 300個嘅peers 啦，即係我哋嘅會員啦，咁係合理嘅，300個係合理嘅，由50個去到即係有50間學校合作過啦，然後講到有300個人啦，咁呢都係合理嘅嘢啦。然後又講到一啲教育局嘅獎狀啦，有 outstanding student organisation 都係合理啦，個名聽起上嚟合理啦。然後呢樣嘢都係扣翻 keyword 我哋嘅 teens 嘅特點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個咧係好扣 teens 嘅，佢未必最扣 arts，但係佢非常之扣 teen，係咪？然後你望望下邊佢有講到少少 arts 嘅，咁 arts 嘅特性應該就係關 relief stress 啦。佢有講到咧係話
recognizing achievement in enhancing mental well-being of local students and contribution to the arts industry。然後佢話 Don't forget that we live for beauty and art but not scores and marks 咁樣。咁呢個做得好好呢個位置，因為佢講到嗰個 keyword 嘅獨特性啦，就係學 teenagers 咧唔應該淨係為咗分數同分數，而應該係要有個 beauty 同埋 art 咁樣。佢知道咧 art 同 beauty 咧係相輔相成嘅咁樣，美學啊嘛，藝術係咪？下一個啦，咁下邊咧你見到好多一啲真實嘅嘢啦，同埋一啲paint 嘅運用啊。例如佢會講到咧係4年啦，咁呢啲已經係一啲真實性嘅添加嚟㗎啦，已經係。然後佢講到咧有個名叫做 line dance painting 啦，咁呢個 line dance 咧本身已經係獨特嘢嚟㗎啦，本身已經出現喺現實世界嘅嘢啦。然後講到一個名啦，或者一個 team 嘅名，佢作出嚟嘅，但係你即係聽起上嚟好似好獨特，好似好真實咁樣啦。然後佢都會扣到 pandemic 嘅嘢啦，咁就反映緊現實世界啦。咁你見到咧有好多啲真實嘅，即係好多啲額外嘅 details 啊。你幻想下咧，如果我拎走呢個名啦，拎走 line dance 啊，變做 painting activity，拎走2020，拎走 pandemic，拎走 4 years 咧，成件事就係好唔 specific 咯，就係好 general 咯，好公廁啊。A part 嘅特別，即係 A part 你要唯一要做嘅目標就係令到你嘅 ideas 聽起上嚟、睇起上嚟咧，唔會係好公廁咯。你要講嘅係天白午夜 Arts Club 嘅活動，而唔係任何 Arts Club 嘅活動咯。咁唔係個個 Art Club 都有呢個 line dance，然後搞有 line dance 嘅 team 名叫做 Cougar 咁樣，呢唔係個個都係咁，咁呢就係獨特性啦。然後佢都有對話啦，咁啊增加嗰個真實性啦，講到個數字啦，2.6 million views 啦。然後因為個題目係講 teenagers 啊嘛，咁所以咧佢有講到用 Instagram 去吸引多啲人啦，咁呢個亦都係扣分 teenagers 啦。然後佢用 BTS 啦，或者用到 KOL 罐頭 identity 啦，然後有合理性同真實性嘅。咁佢就本身咧話係佢自己咧，我用啲黃色筆架間啦，因為 BTS 係咩意思？就係有個困難，然後克服困難，然後悟出道理咁樣啊嘛，係咪？我哋望一望佢點樣做啦。首先咧，佢就本身咧係拎唔到後生仔嘅注意力，然後咧就喺 IG 啦，其實有啲所謂嘅 hilarious 嘅 reel on Instagram，然後佢哋就好多 netizens were amused 啦。然後咧就因為 amuse 咗，咁所以就多咗好多人過去睇啦，就有2.6 million 嘅 views 咁樣，呢個已經係一個 BTS 嚟啦。然後佢講到嗰個特性咧，就係即係佢講到個 KOL 嘅罐頭嘅 identity 啦，亦都咁啊，所以成個文章咧係好啱我哋去學習，因為成個文章都係用緊我哋啲嘢咁滯嘅，咁你可以多少少去學一學呢篇文章講嘅嘢。咁呢個分數咧值得留意嘅係咧，其實佢咧有個分數係17分嘅，咁17分咧其實就係 5 star 左右啦。咁點解會咁樣咧？其實因為咧，如果你留意到嘅話咧，其實呢一度嘅嘢咧 ，Instagram 嘅呢啲嘢咧，其實同嗰個 art 咧係冇乜關係嘅，係嘛？同藝術其實冇關係，佢變咗個 Instagram 啊嘛，咁咪同 art 完全冇關係咯。然後你望翻呢一段咧，同埋上面嗰段咧，其實都同 art 咧未必有好大嘅關係。所以呢個 marker 咧係睇到呢件事啊，呢個學生咧係對於藝術呢件事咧係未有一啲獨到嘅分析，咁所以咧就會有個分數咧就會係17分。咁另外個 marker 就可能好中意佢對於 teenagers 嘅剖析啦，咁所以佢就俾咗7分佢咁樣。跟住咧我哋可以見到第20頁，我哋望望呢個真跡。咁呢個真跡咧就大概 level 16分啦，咁大概level 5左右啦。咁我哋望望佢嘅文章先。首先佢一開始咧有好多生字啊 ally 咁樣，咁就係減壓嘅意思。佢話 You have found the right leaflet，呢個語氣好好嘅。佢話 Our club 852 Teen Art Club opens from 8 a.m. from Monday to Sunday, aims at alleviating teenager stress。咁呢個講到 teenagers 嘅特性啦，呢個扣 keyword 嘅。By offering them with 5 colours to curate their artworks, red, green, blue, black, white, as you can see on the first page of our leaflet。呢個語境意識得非常之好啊嚇。Our club has 2 centres at Central and Kwun Tong, where teenagers always visit. This is how our name 852comes from。嗱個問題係咩咧？個問題咧就係呢個852咧。首先呢個8咧係即係8點 AM 咧係唔夠 art 啦，然後呢個2咧又係唔夠 art 啦，然後呢個5咧有5隻顏色咧係扣 art 啦，但係好唔獨特啊，所以個獨特性咧、真實性咧、扣 keyword 嘅感覺咧比較爭啲，因為佢講唔到藝術嘅嘢。咁你可以睇一睇咧，對比翻阿 Ming Sir 嗰個sample 咧，佢嘅8咧係講緊8種藝術，嗱呢啲就爭好遠啦，見到即係高下立見嘅真係。咁你見到嗰個分別啦。你見到如果呢個學生即係呢個 Ming Sir 佢用佢8咧係真係直接講翻8種藝術扣 keyword，而呢一個8咧係講緊8點鐘，咁咪唔扣 keyword 咯，即係唔扣 art 啊，咁呢個就會係分數嘅分別啦，得唔得？跟住下面啦，佢就講到佢係 pandemic 嘅時候 found 啦。
然後就話咧好多天生係 found themselves isolated, alienated and marginalized, and hardly can they see a brimming future and life possibilities。嗱呢啲位置咧講真有少少誇張啊，因為後面咧佢即係講到 believing art is the elixir of negative 咁樣，即係講到咩負面情緒嘅聖水。嗱，你講到咁樣嘅話咧，其實唔係唔得嘅，但係你一定要去做翻啲解釋咯，即係點解啊？點解 art 係能夠令到俾 pandemic 所孤立？喺邊緣化嘅後生仔咧，睇到一個美好嘅未來，點解嘅？呢啲咧太過誇張啦，即係我覺得唔係太好啊。係有生仔，但係咧好似好夾硬咁啊。所以個問題咧就係太過浮誇啦，就欠缺真實性啊。你記住批咧係冇錯，唔需要玩 language 㗎，你只會弄巧反拙。因為 marker 睇想睇嘅係求橋啊，而唔係俾你去諗 language 啊。咁你見到呢個 motto 係非常之好啊，arts in alleviation, remedy and tranquility，你非常之好呢個。如果佢能夠將上面呢個 D 咗去變做呢個嘅話咧，咁我覺得佢應該會過多一分，因為上面呢個太九唔搭八啦，太過浮誇啦。呢個 arts 咧講到嗰個 alleviation 係扣翻上面嘅 alleviate stress 啦，remedy 啦，OK 啦，tranquility 係講到藝術嘅嘢啦，其實係好好嘅。係咪？We are awarded as the oasis in the hustle and bustle this year by Teenagers Council。呢個小獎項啦，咁都幾好嘅。係呢個都 OK 嘅。咁啊，亦都講到係一個 testament to our success in bringing solace to teenagers。你見到咧好多好浮誇嘅生字，即係帶俾後生嘅慰藉。點樣慰藉法咧？係咪？即係好誇張啊！所以啲文字唔使咁樣論 language 嘅。好啦。跟住咧呢個咧佢做咗一個好好嘅 gestures 啦，就係佢將下一段嘅嘢咧扣翻上去上面嘅嘢啦，咁做一個 continuity 啦，呢個非常之好啦。咁佢咧就講到佢話咧有5種顏色啦，然後就話本身咧呢個係一個 challenge 啦，as I'm not good at painting，but when I try to mix different colours，what I saw is possibilities。佢就講到咧當我哋 mix colours 嘅時候咧，有一啲無窮無盡嘅 possibilities 咁樣嘅。跟住就講翻點解用嗰5隻顏色啦，因為嗰5隻顏色代表住眼睛嘅 receptors 啦，眼睛對於顏色嘅一啲接收器啦，佢就話會用呢5個簡單顏色咧，我哋可以見到個美麗嘅世界啦，即係好有色彩繽紛嘅世界啦。咁同我哋嘅生命係一樣啦。咁其實咧，你見到咧同藝術冇乜關係嘅，係嘛？咁呢啲位置就係令到佢點解佢一開波 marker 會拎5分俾佢咯？點解咪唔明啊？我唔明你想講乜嘢啊？關藝術咩事係咪？咁應該點樣做咧？更好嘅方法咧，應該係要將你可以咁樣講咧。首先話佢咧係 colour blind 先，係咪？話佢係色盲嘅，佢睇唔到嘢，即係佢咧係唔識分顏色嘅 colour blinded 嘅。然後就話呢個 club member 咧，因為佢 colour blind，所以佢咧就覺得好自己咧係好 inferior 啦。咁有即係有一個 sense of inferiority 啦，好自卑啦，覺得自己咩都做唔到啦，係 handicap 啦，佢哋唔啱 art 啦。然後咧，佢就有個導師啦，導師咧就俾一個lesson 佢啦，就係話原來其實 art 係自由嘅，art 咧係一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嚟嘅，即係一個所謂創作自由或者自我表達嘅自由。喺 art 裏邊咧，我哋係冇一個固定 answer 嘅。咁呢個冇固定 answer 其實 relate to DSE，即係 relate to teenagers 咧，係認為所有都有固定 answer。然後呢個 club member 咧就亂咁嚟啦，佢就 chaos 乜鳩都擺埋入去啲顏色，全部顏色都撈埋一嚿。然後發覺原來呢樣嘢好靚咁樣，咁呢樣嘢就可以得出一個藝術嘅特徵啦，就係原來藝術咧係一個 freedom of expression 嚟嘅。咁成件事咪好靚仔咯。所以你見到我嘅呢個 idea 同佢嘅呢個 idea 分別就係我嘅 idea 係關 art 事嘅，而佢嘅 idea 係唔關 art 事嘅。咁呢個就係即係個層次位同埋嗰個分數嘅分別咯。即係呢個一定係7分㗎啦。即係如果你咁樣講嘅話，但係呢個咧就係5分咯，就係咁樣。我哋去望多個 example。我哋第21版。呢個咧佢就話咧，我哋呢個學生係17、15分啦，咁66555啦。我會覺得你望完呢個之後，你會覺得咧嗰個 marker 嘅其實幾手鬆嘅，我覺得，因為呢個其實一啲都唔好咯，我覺得。係我哋望望佢點樣寫啦。佢咧就話自己15年開始啦，咁有個 well-known artist 我哋叫做崔汪咁樣啦。跟住佢就話咧，We aim to provide a path for youngsters to pursue their dream in various art forms and encouraging creativity。首先咧，呢兩個 keyword 咧，即係呢兩個特徵啊。創造一個通道俾 youngsters 去追求藝術嘅夢想。首先呢個吹大咗啦，即係我覺得比較誇張啦。點樣咧？即係一個 art club 應該係教點樣 appreciate art 啊，咁點樣有夢想咧？如果你要講到咁樣嘅話咧，咁我下面要見到係真係你幫人實現夢想啦。然後佢話有 encourage creativity 啦，咁但係呢個 creativity 咧就比較普通啦，但係合理嘅，咁咪5分咯，咁咪5分咯。
好啦，in the last decade we held a variety of events，見到錯 grammar，OK，ranging from photo taking competition 嗱，咁呢個 photo taking competition 咧就非常之普通咯，即係咯，咪就係影相咯。咁你要 step up 你嘅 game 咧，你要講得係咩嘅影相方法咯？係咩嘅 camera 嘅影相？會唔會係 retro 啊？咁你加個 retro 佢已經係靚仔好多啦。或者會唔會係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影相方式？例如係用攝錄方法影相，我唔知 OK，或者可能係教點樣可以影一啲某一啲嘅街景影得特別靚嘅，例如係影一啲因為我影相我都唔係好在行，所以我俾唔到啲咩特別嘅嘢你例如係影一啲有影嘅，即係可能係喺條街度有影嘅光線咁樣，或者霓虹燈點樣影靚啲，我唔知 OK，我因為影相我唔熟行。咁但係如果你知，你可以俾到多啲我咯。咁如果係我會講係咩嘅 photo taking 咩乜嘢嘅 photo taking competition 咯。例如我會話係影一啲懷舊嘅nostalgic 嘅一啲 retro 嘅風格咁樣嘅。然後 a talk given by artists and ceramic workshop 啦，一樣啦。邊個嘅乜嘢嘅 talk 啊？係咪冇 details 都 OK？乜嘢嘅 ceramic workshop 啊？係點樣嘅類型啊？係做啲咩 ceramic 啊？咁呢啲就全部都係普通嘢咯，得唔得？Additionally, our club won multiple rewards, such as Hong Kong's Best Teen Club for 2 consecutive years。呢個幾好呢個，有一個 award 啦。然後2021年 Bravo Arts 呢個 OK 嘅。然後 Asia Top 10呢個少誇張，不過都 OK 嘅，起碼都合理啦。咁有500個天星，少少誇張嘅，但係都算啦，我都算啦，都算係合理啦。跟住話 Do you know Mary？咁呢個 Mary 咧其實 OK 講得，呢個有少語氣啦。跟住咧就講 A renowned ceramic artist who just won the 2024 Best Ceramic Award is actually one of our members。佢講咧Mary 咧係贏咗獎，佢係我哋嘅 members，幾好呢個。咁 she mentioned that her most memorable experience was a focus on the vase。見到有啲名啊，係咪？好啊，呢個名咧係做得幾好嘅。最有大家啦，which inspired her to start a ceramic career. Mary with a delightful tone said, 2 years ago I joined a one-day ceramic course and named Focus on the Vase. 講翻個 experience 啦。During the course, Miss Young, the mentor, have not only introduced the history of ceramic, but also taught us how to make a vase。咁其實暫時咧呢啲位咧都係好普通嘅，完全冇細節嘅。佢介紹啊、教啊，點樣介紹啲咩啊，點樣教啲咩啊，有乜特別啲嘅嘢啊？Looking at the vase, it transformed from a clay to a vase, which was a shocking and memorable experience for me。就將嚟到變成一個花式花瓶啊！As I can never imagine making a vase with a clay by myself。咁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普通啦，因為咧完全係冇真實嘅對話啦，亦都冇特別嘅嘢啦，亦都講唔出藝術嘅嘢啦，完全係分析唔到藝術嘅，即係冇一啲對藝術嘅精闢見解啊！佢應該要明白，例如我點樣幫佢做得好少少咧？佢有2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不斷加啲廢 details，咩廢 details 即係講咩拎獎啊，呢個花係咩材料啊，然後咩嘅 history 啊，交下啦，教啲咩技巧啊，作啲名俾佢 ABC technique 咁樣咧，ABC technique，然後咧我哋 A part 就係乜，B part 就係乜，C part 就係乜，夾埋就可以將個 clay 好好咁變成一個花灑。然後呢個 technique 咧係唔知咩全港認可啊，唔知咩藝術好認可啊，即係你加多啲嘢啦，OK，呢度冇細節啊，零細節喺呢度。咁然後咧亦有第二個方法嘅，呢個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就要諗下啲對藝術嘅獨特見解啦。你就諗下藝術有啲咩獨特見解係同一個花瓶有關係嘅，例如係美學啦，例如係你可以講話一個最普通嘅花瓶，其實深藏嘅意思係可以有好多 implications 啦。咁就象徵住藝術咧，我哋要 look deeper 啦，去 dig deep down，去 find 一啲 underlying 嘅 implications of art 啦。因為 art 唔係 superficial 嘅嘢啦，所以我哋就唔應該用一個 superficial 嘅眼睛去睇一啲花瓶啦。花瓶雖然望到好靚 aesthetics 啦，但係其實裏面有深藏藝術嘅意義喺裏面啦。例如係佢哋畫工啊，佢嘅 craftsmanship 啊咁樣。咁如果講到呢啲就好靚仔啦，係咪？你可以講到一啲手工藝嘅嘢啦，咁呢個字本身已經係 keyword specific 度嘅生字啦。craftsmanship 咧可以講到一啲 aesthetics 嘅嘢啦，即係啲美學嘅嘢啦。你可以講到係 superficial 嘅嘢啦，同埋一啲 underlying 嘅 implications of art 啦。咁呢啲就會靚仔好多咯。咁就係2個方法，一係就加夠 details，夠狂加 details；一係咧就對藝術有精闢嘅見解，就係講一個表面嘅意義啦，同埋深層次意義啦，就去比喻翻花瓶好似喺外面淨係好靚咁，但其實裏面有深藏藝術意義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分別啦。咁我想俾你睇嘅咧就係其實呢個段落咧，呢篇文章其實真係你做得一啲都唔好啊！首先上面其實有好多唔好嘅嘢啦，下中間有好多唔好嘅嘢，係嘛？其實唔好啊做得，但係其實佢都有665咯。然後你望翻裏面咧，其實中間有好多 language mistake 嘅，其實好似呢個咁樣啦。
language mistake 已經係 looking at the fast it transform 咁樣，邊個 look at the fast 其實已經係一個 Django modifier 啦。多成個文章好多一啲 tense 嘅問題啦，亦都有好多一啲動詞嘅問題，例如呢度啦 have not only introduced 啦，呢度應該用一個 had 啦，應該用過去完成式啦，唔應該現在完成式啦。所以其實好多一啲mistakes 啦，例如呢個 more 但係冇 products 啦，冇 s 啦，有好多呢啲問題其實。然後成個生字咧，基本上係冇生字咁滯啊，係咪？亦都係冇 keyword specific 生字啦，扣唔到天，扣唔到 us 啦，但係其實都有6分 content 分咯，所以真係唔難咯。你只要講得最 basic 嘅嘢咧，即係普通嘢就得咯，係咪？呢度普通嘢，全部都普通嘢嚟嘅，但係冇細節㗎。但係最麻煩嘅就係咩咧？就係好多學生咧係為咗要做細節咧，變得唔係普通，係唔合理咯。咁即係個層次應該咁樣諗，應該係合理，然後再normal、ordinary 啦，普通嘢，然後就諗 stand out 嘢，係咪？但好多學生咧係冇咗合理性先咯，直接就跳咗去 stand out。咁冇合理嘅底下 stand out，咪就係離題咯，咪就係不合理咯，得唔得？咁咪弄巧成拙咯，係咪？咁就會變翻扣分。所以其實 A part 最緊要係咩咧？就係總結翻成個 A part 最關鍵嘅咧，其實就係一啲字啦，就係 keyword 特點，係咪？所有嘢咧都要圍住扣 keyword 進行嘅。你俾個 details 又好啊，你俾個例子又好啊，你做嘅所有嘢都要圍住圍繞住 keyword。如果個 keyword 係 eco-friendly 嘅，你講 eco-friendly 嘅嘢；如果 keyword 係 ask 嘅，你講 ask 嘅嘢；如果 keyword 係 sea view 嘅，你講 sea view 嘅嘢；如果個 keyword 係講譬如係 adventure farm 嘅，你講 adventure farm 嘅嘢；講 farm 嘅嘢，講 adventure 嘅嘢，所有嘢都要圍住 keyword 去進行。OK，就係咁啦，我哋遲啲有機會再見。